今日同媽媽去新城市廣場行下，而家聖誕臨近，呢度好多聖誕裝飾，好靚，好溫馨啊！我記得小時候去沙田係好大件事嘅，每次我哋都會去龍華食乳鴿。而家沙田乳鴿好似漸漸被人遺忘咗啦。今日嚟到呢間唐宮小聚，我好中意佢哋嘅新派小菜，各樣都別具特色。你都知啦，而家喺香港做飲食真係唔容易嘅。所以佢哋嘅招牌菜沙田乳鴿，皮脆肉嫩，肉汁豐富，真係相當好味啊！其他啲嘢食就不過不失啦，不過勝在小巧精緻。其實我覺得做飲食最緊要嘅就係你一味招牌菜，好似呢度嘅沙田乳鴿就令我諗起細個時候嘅味道。只要以後每次我諗起食乳鴿，都會諗起你呢度。真係好耐都未試過食到咁滿足啦！你睇我媽媽食到連骨頭都算埋啊！